今期同大家分享一下韶關南雄睇銀杏。咁咧，從江門出發4個半鐘，我哋第一站咧先去梅關古道。咁啊，由於去到都要食中午飯啦。咁啊，中午飯喺邊度食呢？就喺梅嶺，喺梅嶺村食梅嶺鵝王。嗱，呢間梅嶺老燒鵝王咧係最正宗嘅。佢呢度周邊有10幾20間都係食鵝王，唯有呢一間係上過 CCTV 嘅，咁啊值得一試。咁食完之後呢，開車往前行幾分鐘就嚟到咗梅關古道景區。咁啊好大嘅停車場啊，要收門票嘅。一入景區呢，第一個景點呢就係呢個梅嶺司馬大，好多舊屋啊，好多古屋啊。可以值得大家去打下卡嘅。呢度一直都係啲平路嚟嘅，直到嚟到呢個南門遊客中心開始呢，就真正進入古道啦。全部青石板路，好闊。咁啊，兩邊呢都會有啲梅樹啊、梅花樹啊，同埋啲楓樹啊、楓葉，可以睇到楓葉嘅。咁啊，經過有個寺廟六祖寺，咁啊，跟住呢就開始上斜坡。咁啊，上斜坡呢，唔算太辛苦，大概係100零米咁啊，就嚟到咗嶺南第一關梅關啦。全程遊玩起碼都要2個鐘，之後往回走第2站珠璣巷，大概係20零分鐘左右吧，就可以嚟到咗韶關南雄嘅珠璣巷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因為有條古巷就值得打卡嘅。咁跟住呢度呢，由於係廣東好多姓氏嘅發源地啦，咁呢度有好多祠堂嘅，咁啊又可以去揾翻自己嘅姓氏嘅祠堂去行一行。整個珠璣巷呢唔係好大。咁啊，遊玩時間大概都係個鐘就搞掂噶啦，要收門票嚇。如果係對呢方面冇興趣嘅朋友呢，就可以直接跳過。之後呢，入住酒店，呢次入住呢就係入住溫泉酒店喎。我哋入住呢間南嶺溫泉酒店。呢間南嶺溫泉酒店呢，房間又大，啲床都幾舒服嘅。咁同埋呢，佢個溫泉都好靚，有個溫泉出水口啊。見得到嘅。咁啊，雖然個溫泉區咧唔算好大，但係呢浸個溫泉都好舒服下嘅。可能係因為佢嗰度啲天氣一入黑比較凍，所以呢就浸溫泉會覺得好舒服。尤其是早上早上起床，哇，一定要出嚟望下，四面都係啲雲霧籠罩啊，因為四面都係好多大山啊。咁啊，晚上去邊度食飯呢？我哋就翻市區。翻去市區呢，就揾咗一間水烤魚王食水烤魚。因為南雄呢有3樣嘢係值得食嘅，3大特色菜：梅嶺鵝王、水烤嘅魚王，還有嘅就係鴨啦。咁啊，食完飯呢，就翻去南嶺溫泉酒店浸溫泉。咁咧就呢個南嶺溫泉酒店呢含早餐嘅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會睇銀杏。咁咧，好多人咧會選擇去霧子峰，霧子峰要收門票嘅，成70幾蚊。咁啊，我就選擇去平田。平田咧相對嚟講會遠少少嘅喎。平田鎮上山嚟到呢個平田銀杏森林公園，建議大家直接導航嚟到呢間南雄幸福酒樓啊。我個朋友開嘅，本地人，有住宿有食飯。咁啊，佢呢度呢有一塊好大嘅空地，係個廣場嚟嘅，可以停車、食飯。佢哋度嘅銀杏浸雞，同埋可以食到呢韶關當地、南雄當地嘅一啲特色美食嘅，都係老闆娘佢哋自己做嘅，當地人自己做嘅美食。咁之後呢，停車之後呢，就冇開車啦，行2步就嚟到呢個右背村銀杏古樹，成1000年嘅古樹就喺晒呢度噶啦。除咗睇到古樹之外呢，
周邊都話有好多銀杏樹，可以值得大家又去打卡嘅。咁啊，呢個呢就係丘背村古樹嘅其中睇銀杏嘅第一個景點。嗱，第二個景點呢，調開車啦，就從呢個幸福酒樓出發，往呢條路一直走，呢條鄉路嚟嘅嚇，鄉村道路。嚟到咗呢個馮屋銀杏古村，咁啊一路都有指示嘅啊。咁啊具體係位於呢個馮上屋啊，呢個馮上屋上邊啊，就有一片嘅銀杏樹，同埋一個好古嘅祠堂。重點係呢度好多黃泥屋啊，攞嚟打卡係好靚。銀杏樹同埋啲黃泥屋非常之相襯，好有鄉村感，打卡一流。咁啊〜去完房屋之後呢，可以翻屋企噶啦。雖然佢平田好多地方都有銀杏，但係呢處處差唔多。啊，呢個就係2日1夜韶關南紅遊啊。咁啊，我當時呢我就係去咗3日2夜嘅。咁啊，我跟住去邊度呢？跟住呢沿住呢條路往回走，去慈慶啊。啊，翻轉頭又翻嚟平田，沿住呢條路往下走，經過軍營寨，哇！經過呢啲鄉村路，一直落到嚟江西嘅全南縣啊！又喺江西全南縣呢，沿住呢條省道，嚟到呢個澄江鎮，嚟到呢個澄江鎮呢，我哋要去揾嘅就係一個野溫泉。啊，澄江鎮呢度呢，有個花山溫泉啊，免費嘅，大家一定要買定幾隻雞蛋去喎，因為呢度啲溫泉水好膠熱啊，食個雞蛋浸個腳醉走人。跟住呢，就下一站。京師前鎮，再過益子鎮，嚟到咗井下溫泉。嗱，井下溫泉呢度呢，有得住宿嘅，呢個農家樂有得住宿，有得食飯，有得浸溫泉，100幾蚊間房啫，非常抵。跟住住一晚之後呢，第二日一早食個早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去佢附近嗰個張九齡故居，嶺南第一宰相張九齡故居嘅祠堂參觀。之後呢，好忙啊！之後即時飛去益子鎮。益子鎮呢度呢，有個滿堂客家大圍屋啊，呢個有個滿堂客家大圍屋，好撚大啊！呢個圍屋啊，免費嘅。咁啊，參觀完呢個大圍屋之後呢，馬上又飛啊！呢個呢，張發奎故居啊，佢呢度都有個溫泉嘅，即係個野溫泉。跟住再飛會往後走，嚟到咗思前鎮，韶關嘅慈慶思前鎮，呢度有個李屋溫泉，同埋嚟到呢個不止素圍屋呢度呢，就有個野溫泉啦，有個出水口，好多溫泉水啊！啲村民呢就喺度洗衫。咁呢，呢個思前鎮呢，都有好多溫泉嘅喎。喺佢個入口嗰度有個溫屋溫泉，收費㗎嚇，一般都係幾蚊雞啦。跟住呢，呢度有個黃沙村，呢度又有個黃沙溫泉。湯湖鎮呢度好似有個湯湖溫泉，係好多溫泉啊。好，跟住最後一站翻去小坑鎮嘅經律倫國際溫泉酒店。呢個酒店好交代。咁啊，我喺門外打下卡走噶啦。
因為冇辦法入到去。呢間溫泉好嘅鳩屎，既然呢間溫泉話冇晒房，冇辦法接待帶我去參觀，你話鳩唔鳩屎啊？好，咁跟住打個卡之後走人，走人呢，哇，行一段路好長嘅路，去到南華寺，好多年冇嚟啊！去南華寺拜下神祈下福之後，就要食飯㗎喇。咁啊喺附近簡單食個快餐，簡單食個快餐之後呢，直飛羅坑大草原。呢個羅坑大草原鳩屎啊！咁咧就嚟到咗呢個下曾村吧，呢條好似下曾村吧。啊，呢度有一間溫泉美食大家食飯嘅，應該係新整嘅。咁啊沿住呢條路咧直落之後咧轉大路，就可以嚟到呢個羅坑最美營地。呢度咧係有溫泉㗎嚇。之後咧呢度一大片嘅草地，好多人咧就喺呢個大草原嘅水庫邊咧就露營嘅。呢個羅坑幾好玩嘅，得閒真係要慢慢去體驗下品嚐下，因為佢呢度咧好多山山水水啊，好多山山水水，夏天都可以過嚟打卡去玩嘅。同埋咧羅坑鎮咧呢度咧有最鳩屎嘅船底頂啊，爬山嘅，好高嘅大山。呢度啲山咧過千米嘅，好恐怖嘅。咁啊，羅坑大草原遊玩完之後呢，就翻屋企啦。翻到我都會山莊呢，就大概6點半完成韶關3天2夜遊。嗱，富哥平時介紹咁多好玩好食嘅地方俾大家，如果大家出嚟食飯，記得嚟我間都會山莊啊！我哋都會山莊專食新鮮無花果雞，我足足俾咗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嚟煲湯，啖湯又潤又清甜。依家仲有老新鴿食，無花果浸老新鴿，還有清湯羊食啊！食羊排肉，我今年呢用燉羊嚟做清湯羊，啲羊肉又唔酥又唔韌，而且仲有奶香味啊！不妨嚟我間都會山莊嘗試下啦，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